無論係零售、貿易、餐飲，以至各行各業，日常營運都需要將資金調撥到唔同戶口，方便處理付款、收款。恒生 HSBCnet 係一個保安嚴密嘅網上操作系統，可以協助你喺同一個平台一次過管理集團內恒生同埋匯豐戶口嘅資金調撥同埋交易，地域覆蓋中港澳以至世界各地㗎，方便處理經常性嘅支出，提升營運效率。我哋有多元化嘅收款渠道，幫你收集款項，唔單止加快收款過程，方便對賬啊，仲可以降低處理交易嘅成本添。企業更可以經網上遞交各項進出口貿易服務指示，利用範本功能建立申請人、收款人同埋條款名單，方便處理進口信用證同埋擔保書申請，仲可以即時查閱戶口資料同埋跟進指示進度，編製各類表簿。你只需要為唔同用戶設定使用權限，就可以靈活管理賬戶。而家就揾我哋傾下啦。